影音光景有咩燈光器材同埋佈景介紹啊？歡迎點讚及訂閱。好，今集咧就係講影音光景嘅光景啦。其實我講過啦，影音光景我諗住一集嗰個做晒嘅，係做完之後發覺哇，夾埋成30分鐘，冇辦法啦，要切開兩段啦。上一集咧就講好清楚嘅影啊，即係上一集呢一集啦，就講到個影同埋音。今集咧就講光同埋景啊，咁啊睇清楚呢個光景之下嘅情況，因為片長關係，所以今集就取消咗嗰個YouTuber 嗰個 tips 噶。好，睇下一集點先。好，開片。好，而家又翻嚟呢個影音光景嘅光啊。好，未講之前咧，補充翻頭先嘅少少資料咧，因為有折扣之下咧，頭先個音個 budget 唔需要咁多嘅。頭先講個音咧，嗰個譬如話呢個嘅無線咪啦。頭先講咗呢個無線咪係人民幣1649，原來折頭見到1399啊！1399即係折後港幣咧，而家大概係1554啦，加埋頭先嗰個呢個嘅有線咪咧就758，大概係2312蚊啦。好，而家再講到下一個咧就係呢個嘅光嚟講咧，最緊要係呢盞導演燈啊！呢盞導演燈就Aperture 嘅台灣牌嘅 LX60X 啊。佢大概嘅價錢而家就3150蚊。如果最主要嘅頭先嘅音，再加啲嘅光咧，即係影音光景嘅光同埋音咧，加埋咧就大概係5452蚊啦。望下先，係5462蚊啦，大概5000零蚊啦。即係你個budget咧，嗰個消費券就超過咗少少得㗎啦。當然仲有其他嘅 cake 啦，因為燈嚟講咧，個光唔係淨係得呢個導演燈，呢個主燈嚟嘅，仲有其他嘅燈架好似而家家小學咧用呢盞左邊嘅燈架，同埋後邊大家睇下呢個嘅燈，呢三盞呢另外兩盞燈都係200零蚊、300零蚊加埋咯。咁即係嚟講，你係6000零蚊多啲咯。咁當然啦，仲有呢啲舉個例啦，嗰啲燈光又好，你都呢啲腳架㗎，呢啲腳架都200零蚊啦。所以6000至7000之間啦，就即係你5000零蚊消費，再加1000零蚊你識嘅自己需要啦。好，呢個光咧先講有頭先講過啦，呢個視頻嚟講，好最緊要係個音先啊。個音頭先解佢而家到光啦，之前咧當然有影啦，冇手機冇用啦。好，呢個光點樣為之咁好嘅光咧？好，先講先，簡單啲，我熄晒所有嘅燈，大家睇下呢3種光點定義。好，大家見到個光咧，其實係電腦啲光嚟嘅。好啦，嗱，而家係冇晒光之下，出邊仲有少少光㗎，等陣先嚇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嗱，大家睇唔睇到我啊？睇唔睇到光啊？咩光都冇晒啦，而家咩光都冇，剩翻啲光，只不過呢個無線有線咪嘅光啫嘛。嗱，所以光好緊要啊！既然乜都睇唔到，淨係聽把聲好。而家當你做嗰時咧，淨係得嗰個光盤嘅光。嗱，呢個你就係見到光盤嘅光。如果你身為一個 YouTuber，有冇用啊？淨係得呢種光得唔得啊？你收唔收貨先？如果你咁樣收唔收貨 ？OK， 唔收貨就係要交翻呢3盞燈嚇。第一盞燈就係我嘅，即係你哋嘅右手邊啊。因為我講左係調轉嘅，你右手邊加個導演燈，呢個導演燈打翻落去，好睇到啦。你覺得啲光好柔和好正，呢邊冇晒喎，咁點算啊？咁我咪要買到個導演燈，哇，好貴喎！頭先講嘅3150蚊買2盞唔得喎，呢個主燈嚟嘅。咁你主燈咧後邊咧呢個側邊嘅陰影靠一個副燈。頭先講呢個而家買出嚟，我諗都係200零300蚊啫。好，咁就開翻。
嗱，睇見啦，係咪 OK 啊？但係仲有一樣嘢，你發覺咧，好似個冇靈魂喎？點解？因為咧，我以前上個堂都清楚，其實我都唔打咁做，唔知啊。光嚟講，最緊要有3種嘅方向嘅燈，左右每邊嘅，即係你嘅右邊、左邊嘅燈，加埋後邊嘅燈，你加埋後邊嘅燈就唔會出現呢邊前面黑掹掹嘅情況。好，加埋後邊嘅燈。嗱，而家咪睇見好自然啊！所有光都齊晒，好自然。嗱，呢盞燈咧唔可以擠呢邊㗎，即係話唔係擠呢度㗎，要喺晒後邊，你完全睇唔到嘅。你所以變咗好清楚。而家呢個光線之下，3種燈打埋一齊之下咧，就會好立體，唔會有一邊黑面神，一邊有陰，一邊暗，亦都唔會突然間會睇唔到嘅。所以呢個好柔和嘅燈。當然啦。一陣會再俾你睇呢個嘅導演燈要加翻個罩會好啲嘅。OK， 佢都會睇呢個視頻咧，下邊一個視頻就 show 得簡單啲，呢3盞燈係點？好，開片望一望。呢盞就係導演燈 Aperture LX 60交叉。OK， 呢個就係柔光罩，會做出嚟效果好啲嘅。呢個就3150蚊，如果你有 budget 嘅話。OK， 再下邊呢個3個架咧，就我拍攝嗰時咁樣噶啦。好，再加呢個班溝嘅有線咪，呢個就係無線咪啊，呢個萬象嘅無線咪。OK， 然後咧到呢個工作燈，呢個啲工作燈大概係480蚊。如果你有budget冇 budget咧就買2盞。OK， 再整呢個反光罩。好，然後做最嬲尾咧就呢個嘅後燈呢個係而家嘅，咁加呢個遙控器。咁呢個咧就些少送啊，有冇都冇所謂噶啦。OK， 咁而家大家清楚你出邊嘅影音光景嘅光係點做出嚟噶？好，又係嗰句翻嚟啦，睇見啦，影音光都之後做晒啦。再補充翻少少啦，你光嗰方面咧，頭先個導演燈咧，佢會送埋呢啲啊，俾你可以聚焦，好得意嘅。咁另外咧，之前都俾你睇過啦，佢有個反光罩噶，即係打多。你另外希望可以光啲個人有個實感啊！當然啦，你之後可以做翻濾鏡嗰啲執翻啲剪影嗰啲軟件啦，但呢個係最好噶啦。OK， 好，而家就講先，影音光景最嬲講景啊，景又分咗2種景啊，一種叫內景，一種叫外景。嗱，而家呢個就內景，喺室內嘅景啊，我建議啫，通常嚟講，你個背景盡量白，盡量黃白黃都好，最緊要淺色啊！你可以用黑色嚟，好似呢隻大班嘢嚟突出後邊嘅白色。背景嘅影音光嘅景先講內景，呢個景好緊要嘅。我通常都係呢個啲乜嘢啊，呢個乜嘢啊，其實兩手冇嘢㗎。好自己你睇冇嘢㗎，冇嘢嘅。但係咧，你做 YouTube 嗰時成日講話呢個嘅視頻啊，呢個嘅產品啊，呢個乜啊，呢個物啊，你要做出嚟俾人睇㗎，要個空間環境。如果有叫好多 YouTuber 後邊真係好多嘢㗎，即係呢一個架真係好多嘢，咁冇意思啊！呢個景俾你冇用啊，因為你個景係要 show 俾人睇。你有啲乜嘢啊？你個身要打側俾人睇，有啲乜嘢，有啲乜嘢。所以個景咧睇見我後邊埲牆咧，連嗰牆紙係白色㗎。如果啲家私做得唔靚咧，攞個黃色布遮住。睇見呢張台都係白色㗎，呢道門都係白色，盡量白色、黃色、淺色，咁你可以 sharp 好個背景會好啲。呢個就係內景。好，到外景點樣咧？外景你冇得揀嘅，又係講句影音光景。你出邊嚟講咧，盡量用自然嘅太陽光啊。如果你室內咧，睇見我拍都喺做尖喎，嗰邊嘅光都嘅。影音光嘅影冇辦法，第一個影一定我舉個例用手機拍㗎啦。如果啲專業器材好貴好價差，你要跟得小心啲。影音 OK， 頭先講過啦，一定要個無線咪先可以即係如果外景咧，一定要無線咪。光咧又出邊太陽嘅影音光，景咧個外景冇得你揀嘅。好，一陣個視頻俾大家睇清楚，喺拍出邊係點樣嘅。1 hour later。好，而家就係講冇聲，即係冇個咪嘅，冇無線咪嘅錄嘅效果。影音光景影咧就係呢個嘅三星手機S20 5G。音咧就而家係冇無線咪嘅，
光咧就係出邊嘅太陽光。而家就係2023年7月24號星期一嘅黃昏6:15。而家呢個情況好，如果我跑咧就係咁樣啦。喺一個冇咪環境之下錄嘅聲，出邊周遭嘅聲都錄晒嘅，都 OK。好，而家測試影音光景，影咧就呢個影手機嘅三星S25G 啊，音咧就係呢個無線咪，呢個無線咧就猛馬嗰個啊。頭先之前嗰個係冇咪，而家有咪，所有聲都收晒，雜聲都收晒。大家知唔知？光咧就而家睇太陽光，而家就係2023年7月嘅24號6點半，星期一。OK， 所以光就係呢個太陽光，之前個光太曬。好，景就係呢個外景啊，呢個專登揾一個公園，咁公園嘅景色比較好。頭先係靜止行嘅，而家靜止行嘅。好，跑下先，跑下之後錄嘅聲，同埋我所講嘅聲，知唔知？呢個就係跑嘅就咁嘅聲。跑嘅就咁嘅聲啊，清唔清晰？其他嘅聲收唔收到 ？OK， 測試完畢。又翻嚟啦！嗱，睇見啦，頭先一個外景咧就好清楚啦。咁外景我講再總結多次係影音光嘅，影咧就用 iPhone 13 Pro Max 同埋嗰個三星 S25G 嘅比較啊。音咧就係用呢個嘅無線咪啊，同埋冇咪之下之後嘅清楚就睇清楚個集訊 OK。光咧就係用太陽光啊，盡量太陽光。景咧就係先外景嚟嘅，喺公園外景。OK， 景咧亦都要補充翻，有分開內景、外景同埋外景，仲要分到兩種。好，先講呢個內景先。嗱，而家喺我呢個嘅屋企嘅環境好靜啊，所以有冇無線咪咧，可能都唔係好覺嘅。咁視乎你嗰個實際情況。呢個就係內景。好，外景要分開外景同外景同外內景。外內景就好似以前我做 gym 啦，喺出邊嘅 gym 入邊，所以出邊係外景啦，gym 入邊嘅內景啦。或者你舉個例，你喺餐廳圖書館電影院嗰個嘅外景入邊嘅內景咧，好嘈雜嘅光嘈雜嘅聲同埋光有影響，所以你要注意。咁外景就好似公園咁啦，直情出晒去啦，或者你跑公路，遲啲會用公路拍，再試下呢個無線咪嘅情況 OK。咁而家清楚個影音光景對你幾重要，但係好講翻個budget先，預算先 OK 啦。我覺得消費都5000零蚊喎，點選擇咧 OK， 幾個方案俾你睇先。講翻無線咪呢個猛買咧，大概係喺淘寶買，折合香港買就1554蚊啦。而呢個嘅有線咪咧，呢個有線咪大概758蚊啦。OK， 兩個加埋咧，淨係音就已經係2312蚊啦。OK， 睇你嘅右手邊，你哋嘅右邊呢個嘅導演燈咧。Aperture LX60 交叉咧，大概3150蚊，兩個加埋影音最主要嘅已經係5642蚊，已經超過你個消費少少。但係你諗下，仲有其他卡未買過，咁可能預算唔夠，咁點咧？咁另外一個方案就俾你睇下先。好，你哋嘅左手邊咧就係間呢個工作燈，工作燈咧佢係480蚊嘅。如果你可以買兩個，即係左右兩邊。都係工作燈，咁我慳翻咯。OK， 點計咧？OK， 呢個480，呢個480。OK， 咁仲有後邊盞燈嘅，後邊呢盞燈咧大概係300蚊。咁呢盞燈亦都有個遙控必須要買，因為光暗漸變會。而家呢個就冇得買㗎啦，我係錯完嘅。而家買咧就大概130蚊，係正方形嘅。OK， 咁仲有咧呢啲3個架緊㗎啦，你。好啲嘅3個架就大概係86蚊啦。OK， 3個架之後咧，另外你哋嘅左手邊就有個反光罩，大概150蚊。呢個 Credit Card 加埋，就係講一盞燈咧，工作燈咧就大概1220蚊。OK， 咁如果你發覺1220蚊啦，已經好啦。如果我預算唔夠嘅，咁將頭先嗰個音2312蚊，再加兩盞燈同埋頭先所講 Credit Card 遮光罩呢啲林深深。加埋即係4012蚊啫，所有嘅資料咧就喺我個下邊嘅說明咧好詳細列晒。咁我啲有啲係上網揾嘅啫。咁有咩口碑上嘅嘢，你哋只負責翻唔關我事啊。有時小心嘅消費啦。OK 啦，好，再講講個 YouTuber 嘅 tips 先。咁你有發覺有啲 YouTuber 係唔露面喎？咁點解咧？同埋你需唔需要露面咧？好簡單啲就係話唔露面有幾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原因好似我而家咁將會其實已經出咗㗎啦，就做第3個 YouTube 就係講音樂。如果純粹音樂就唔需要露面啦，係咪 ？OK。第二個咧就係話佢可能唔想露面，都唔敢露面。舉個例，佢哋做政治嘅，
咁你真係唔敢露面啦，係咪？有啲真係唔想露面，唉，無論咩原因都好，唔想露面啦。好，第三咧就係個人嗰個問題，個性格問題，覺得自己唔靚仔啦，唔想露面或者驚你親戚朋友笑啦。咁有啲咧就係我成咗名先啦。我見到啲 YouTuber 咧揾個燈光遮住個樣就咁唱歌，唱咗幾年之後，6、7年之後，哇，成咗名啦，10幾20萬個 follower 咁就露面啦。所以好多種原因，所以視乎你啦。咁我個人推薦你都係露面比較好啲，俾人知道你咩樣㗎。所以我個影嗰個音樂都會露下面嘅。OK， 咁下一集講咩？下一集咧就係講點設計你嗰個 YouTuber 個 channel 嗰個界面。其實 YouTuber 你當一門生意，一個鋪頭嚟㗎嘛，你都知道啲人入嚟買乜嘢㗎，同埋有啲乜嘢㗎，係咪？所以補充翻頭先嗰個 tips 咧，就係話每集都有 tips，而每集嘅 tips 都唔同。就係舉個例，啲人嚟到呢個 YouTuber 界面，究竟有咩着數可以攞到咧？有啲咩資料攞到，俾到咩得益啦？所以你要設計個 YouTuber 嗰個 channel 個界面就要好清楚啦。咁就下次要介紹得詳細。OK， 希望大家分享呢個資料俾你，我呢個頻道俾你親戚朋友啦，同埋最緊要訂閱啦，好緊要，呢個訂閱好緊要，俾個讚我啦。OK， 記住俾個讚，左右下角有個叮當當，尤其右下角嘅叮當當更新。OK， 下一集見。OK，拜。